那個龍真係太慘啦！你影響咩二嗰隻？痛嘅。人民銀行上個禮拜突然加息，市場人士就認為有助冷卻內地嘅樓市。不過有地產界人士就擔心，內地嘅熱錢會流入本港嘅樓市，特別就係豪宅。今次我哋就同大家去到中環蘇豪區嘅附近睇睇一個豪宅新盤。由私募基金豐泰地產發展嘅新環，位於五光十色嘅蘇豪區，物業屬於單堂式嘅住宅，提供106個單位，建築面積就由437尺至到981尺，仲有啲過千尺嘅特色戶。現時項目推出咗70個單位，平均尺價差唔多要19000蚊。今次同大家睇嘅示範單位係參照28樓 A7 搭建，面積911尺，有2個房。咁單位一入門口就係一個長條形嘅開放式廚房，再